歡迎收睇海外物業透視啊！咁英鎊咧近期個匯價急跌啦，咁相比起舊年啦，個匯價跌咗差唔多成兩成，咁所以咧對於好多香港朋友嚟講啦，咁樓價咧就相等於咧打咗個八折，都係一個咧唔錯嘅入市時機喎。咁唔單止香港人啦，今日其實調查更加發現啦，連一啲手持啦美金嘅一啲中東啊，或者係一啲美國嘅富豪啦，都目標啦睇住咧英國嘅樓市喎，都想咧入市啦當地嘅物業，咁尤其是一啲係鬆溫嘅一啲咧比較貴嘅物業啦。咁所以咧今日咧都請嚟 CBRE 嘅 Candy 啦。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其實鬆溫而家最新嗰個樓市走勢喎 ，Candy 你好啊，你好你好，係都想問一下啦，其實依家都見到即係呢個調查都話，即係好多人趁住個英鎊走勢比較低嘅時候咧，都入市即係英國樓啦。咁其實鬆溫而家個情況都好熾熱咧，多咗好多人都會問一下，所以係可能鬆溫嗰啲物業樓盤咁樣。冇錯啊，而家啊，尤其過去嗰兩個月啦，而家鬆溫嘅叫做樓市咧，非常之熾熱嘅，係啦。咁啊，無論喺過往。以前賣緊嘅 project 啦，例如可能我諗香港人好熟悉嘅 Grand Ridge Peninsula 啦，近期亦都銷售情況都非常之好啦。又或者係而家好多叫新嘅 project， 一啲嘅發展商啦，亦都重新進入翻去倫敦鬆溫呢個區域啦。例如是上個禮拜尾啦，長江實業亦都喺倫敦嘅鬆溫啦，推出咗一個 project 叫 The Powerhouse 啦。咁啊，佢哋起價係£1,500,000起跳啦。咁啊，而根據翻我哋自己公司過往嗰兩個禮拜嘅記錄啦，我哋喺倫敦鬆溫一啲好 prime 嘅 location 一啲 project 啦，例如係101 on Cleveland 啦，亦都錄得£1,500,000嘅叫做銷售啦。咁啊，種種跡象都顯示啦，而家一啲倫敦嘅鬆溫投資者亦都重新投入翻呢個市場。咁個買賣交易市場咧就好熾熱啦。咁其實咧都聽到啦，即係隨住啦，可能個疫情而家消退緊啦，咁啊多咗啲即係英國嘅或者倫敦周圍之前搬咗出去嘅人咧都翻翻嚟翻工啦。咁令到嗰個即係租務市場咧，其實都真係旺盛咗好多。有啲就係排隊睇樓盤啊，或者要大家都要爭租咧，先至可以有機會租到個樓盤咁樣啦。咁其實而家個租務市場都係咪都見到係都咁熾熱咧？同埋即係嗰個租金回報啊，會唔會因為咁而亦都好咗啲咧？係啦，憑住鬆溫效應啦，尤其是加上後疫情時期啦，好多學校啊、公司啊都陸陸續續咁回歸翻正常啦。咁啊，而家鬆溫嘅叫做租務市場咧，亦都非常之熾熱嘅。係啦，咁啊，過往其實講緊倫敦嘅租金回報率啦，尤其是喺黃金地段啦，其實大概喺2-3% 左右啦。咁啊，但係由於啱講到啦，越嚟越多大學生翻返學校啦，亦都越嚟越多可能係專業人士咧，要翻返去自己嘅工作崗位啦。而家嘅叫做出租嘅叫做供應咧，單位供應咧係非常之短缺啦。咁啊，從而推高咗嗰個叫做租金嘅，係啦。咁啊，我哋自己嘅叫做團隊啦，即係租務團隊反映啦。鬆溫嘅樓盤咧，而家個別嘅樓盤可以達到4-5% 嘅回報率啦。舉個例子啦，我哋自己客人啦，喺上個月啦，有個客人可能啱啱放佢哋嘅自己單位出嚟放租嘅，咁啊過幾日其實可以收到2-3甚至4個嘅叫做報價，係啦，咁啊亦都係有啲叫做租客啦，為咗可能租到個單位啦，願意可能係 prepay 咗一年嘅租金，而希望搶到個單位啦。即係4-5厘呢個租金咧，真係過往即係都喺倫敦都真係好少見，通常都係啲倫敦以外嘅城市先會出現啦。咁但係即係都見到而家個租務市場旺到咧，直接連倫敦自己啲市區入邊都出現呢個回報咧，都證明都係非常之熾熱啊成個市。咁其實如果真係想喺嗱趁住呢個時間啦，都知道啦，英鎊匯率又低啦，英國即係政府有一啲免嘅印花税嘅措施啦。其實如果想投資鬆溫嗰啲物業啊，或者揾下啲投資機會嘅時候，有冇啲地區你都覺得係可以，即係都可以留意一下咧？如果你講鬆溫啦，其實依家咧有一個區域咧叫做 Battersea 啦，喺我諗成個英國又好，或者海外市場又好咧，係非常支持嘅。咁啊，呢個區其實就有好多叫做大型嘅 regeneration program 啦。咁啊，我哋可能陣間會提到嘅 Prince of Wales Drive 就 exactly 喺呢個區啦。咁其實呢個區份咧，其實有啲乜嘢嘅一啲吸引力咧？即係如果咁多鬆溫咁多地方，大家都揾緊一啲值得投資嘅地方嘅時候咧，佢有啲乜嘢嘅賣點咧，係可以吸引到投資者嘅眼球啊？真係去 focus on 呢個地方。嗱 ，Battersea 個區域咧就好有趣嘅。喺以前維多利亞時期啦，其實佢就一啲叫做工業區，集中咗好多叫做工人階級去居住嘅。咁啊，但係近幾年啦，因為一啲叫做 regeneration program 啦。一啲叫做重新發展嘅項目啦，而令到成個區域咧喺倫敦啦，或者喺海外市場啦，亦都係好受歡迎嘅，係啦。咁啊，佢哋將可能以前舊有嘅一啲工廠啊、
倉庫啊，一啲舊嘅學校啦，重建變成一啲叫做向河景嘅豪華住宅區啦。係啦，咁啊，生活環境上啦，Battersea 亦都擁有除咗 High Park 之外，倫敦第二大嘅公園啦，Battersea Park 啦。咁啊，生活設施上啦，佢都擁有歐洲其中一個最大嘅發展項目啦，啊，Battersea Power Station 啦。咁啊，亦都起咗好多嘅新嘅 cafe 啊、酒店啊、餐廳啊。所以呢個區點解會而家可能開始慢慢越嚟越多人睇啊？就是、其中呢個原因咯，係啦。咁啊，或者另外一方面啊，香港客人好注重嘅校網，Battersea 其實就擁有自己非常之好嘅校網啦。佢哋好多中小學咧都係擁有 outstanding 或者 good 嘅 rating 嘅，係啦，亦都位於喺中溫啦，所以佢哋要去一啲叫頂級嘅倫敦嘅大學啦。都是非常之方便，即係 Battersea 呢個區咧，就其實有好多新嘅 regeneration 嘅計劃，即係令到成個市區，就係成個社區都已經唔同曬啦。即係以往就可能係比較一啲即係廠嘅時候，可能係一啲比較基層少少嘅市民住。咁但係而家咁一加加上個位置咁方便啊，有咁多嘅啲新發展咧，其實佢個居民組成啊，或者而家住喺入邊嗰啲人咧，其實係咪都已經有啲變化咧，都已經唔同咗咧？過往就係工業區啦，而家 Battersea 咧嘅人口年齡層咧，大概就30至44歲啦，係啦，而對於我諗呢個年齡層都算後生啦，咁啊對於一啲叫做想揾自己第一間屋嘅專業人士啊，或者係想一啲家庭客啊，去組織個家庭揾個地方住嘅時候咧，呢、這個區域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啦，係啦，咁啊而且除此之外啦，蘋果公司啦亦都會係決定咗啦，喺明年初啦。在 Battersea Power Station 呢個地方咧，開始佢哋嘅辦公室啦。咁啊，到時佢哋辦公室會佔地50萬平方尺啦。亦都會成為蘋果喺美國以外一個最大嘅 office 係啦。咁啊，到時佢哋會將成個倫敦另外8個 office 嘅員工咧，集中翻喺 Battersea 呢個地方去翻工啦。咁啊，1400個員工咧，會到時會喺呢度翻工啦。咁啊，呢個亦都係將會成為可能 Battersea 其中一個受歡迎的原因啦，因為佢哋會集中咗好多高科技嘅專業人士喺呢度啦。嗱，咁其實科技公司嘅員工啦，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佢哋嗰個薪金相當之高啦，咁所以可能成喺呢一區度承擔到嗰個即係租金啊，或者係嗰個樓價咧，其實都會係相當之高嘅，可以係。嗱，聽到想問一問啊，其實既然有咁多嘅一啲科技公司會進駐啦，咁其實呢一區而家個平均樓價咧，其實做緊幾錢咧？其實呢一區嗰個租金回報如果攞嚟投資嘅話咧，大概係幾多度啊？Battersea 的平均租金啦，講緊係£658一個禮拜啦，咁啊大概一個月咧就£2800到啦，係啦，咁啊近期呢一區嘅叫租務嘅市場非常之熾熱嘅，咁啊點解咁講咧？咁啊就舉個例啦，就喺上個禮拜啦，我哋幫緊我哋自己香港一個客人啦，喺Battersea 個區域嘅一個兩房單位放租啦，而呢個單位咧距離我哋啱提到嘅Prince of Wales Drive 嘅樓盤咧，大概就10至15分鐘嘅路程啦。OK， 咁啊，過往嗰兩年啦，佢哋呢個客人嘅叫做單位啦，收緊租咧就大概係£560一個禮拜啦，即係大概係£2400一個月度啦。咁啊，但係單單喺上個月啦，我哋幫佢收到個 offer 啦，就係做緊£700一個禮拜啦，咁即係大概係£3000一個月度啦。咁啊，租金上升咗大概25%啦。係啦，咁啊，如果你講緊呢個區域大概嘅租金回報幾多啊？根據翻 Barclay 嘅報告啦，Prince of Wales Drive 嘅叫做平均收租嘅回報率咧，就大概係3.5至3.7%。咁啊，一房咧嘅租金咧，其實大概係做緊£2600一個月啦。兩房咧就大概係£3600一個月啦。咁啊，三房咧其實可以做到係£8600一個月嘅。都想問一下啦，其實嗱，頭先阿 Candy 都提到啦，就係呢個 Prince of Wales Drive 呢個樓盤啦，就可以做到咁好嘅租金啦。咁其實如果投資者想留意一下呢個新盤嘅時候啦，咁其實即係佢究竟係一個有啲咩賣點咧？佢個位置喺邊咧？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Prince of Wales Drive 就係松温啱提到，咁啊，其實佢喺倫敦松温嘅西南邊。OK， 咁啊，呢個樓盤咧，其實距離佢哋新嘅車站啦，一個喺 Northern Line。嘅車站咧，其實數分鐘嘅步行路程嘅啫，係啦。咁啊，住客其實可以透過佢哋新起嘅一啲叫做鐵路嘅拱門啦，行到去啱啱提到嘅 Battersea Park 啦。咁啊，呢個 project 其實個距離我哋
成日聽到的傳統倫敦富人區 Chelsea 都是大概一個 miles 一個英里嘅啫，就搞條河啦。係啦，咁啊，亦都係步行路程去到我哋香港人好熟悉嘅，例如泰晤士河啊，或者係好中意 shopping 嘅 Harrods 啊、King's Road 啊等等啦。咁啊，如果唔想出去嘅，其實啱啱提到嘅 Battersea Power Station。這個 project 其實他們自己的區裡都已經很多建了新很多餐廳、酒吧、酒店、這些東西叫做給回自己 local 去消遣的地方，例如可能它的位置、交通配套加上附近生活的設施就即很齊全啦，也是 很值得大家去留意啦。但想問一下其實這個盤自己本身那個賣點又是什麼呢，即可能它的、設計、或者是它們那個本身那個樓盤的規模它是怎樣的Prince of Wales Drive 咧，其實隸屬於 Berkeley Group 嘅聖 William 開發啦。咁啊，Berkeley Group 我諗香港人都熟悉啦。其實佢係一個叫做英國其中最大嘅發展商啦，亦都係以佢哋可能佢哋起樓嘅質素同埋細節位而命名嘅，係啦。咁啊，呢個 project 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佢哋邀請咗一個出名嘅團隊啦。Musa Lab 就去幫他們做一個室內的設計的、而這個團隊其實以前做開很多是酒店、五星級酒店的設計的是的、這個 project、擁有了 2.5 英畝的叫做綠化地帶、超過10萬平方尺的綠化地帶、在倫敦來說其實非常非常罕有，裡面的設施可能普遍我們認識的、Cinema Room、卡拉 OK 房啊，一些叫做sharing 的叫做 web place 啊，都有的。咁啊，24樓啦，有間佢哋嘅酒吧啦，亦都有啲叫休息室啦。咁啊，我諗或者香港人好成日都會問嘅，有冇泳池啦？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泳池啦。佢哋嘅水療中心啦，同埋24小時嘅 concierge 係啦。咁但係我自己其中一個中意嘅地方咧，就係佢哋有佢哋嘅停車場啦，係俾翻客人去購買嘅。係啦，咁啊。咁當然數量有限啦，咁但係呢樣嘢喺倫敦松溫嘅樓盤嚟講咧，我諗係非常之罕有嘅，因為你可以選購自己嘅車位啦，係啦，咁啊，另外入邊嘅設計啦，地暖啦，即係 for 你哋嘅冬天啦，咁啊或者係過去可能係而家我諗香港人成日講到嘅，啱過咗個七八月，英國受到熱浪嘅侵襲啦，佢哋都成日問夏天咁點啊，咁啊呢個樓盤其中一個好我諗好吸引嘅地方咧。他們就有他們自己的叫做comfort cooling system、會將你們整個室內的環境呢 keep 住在20多度，咁當你在夏天真的要經歷熱浪的時候咧，其實入邊都很舒服咯。咁啊，呢樣嘢我諗都係一個其中很大的賣點啦。係冇錯 ，Berkeley 即係可能嗰啲設計啊，同埋即係佢啲會所配套啊，即係大家可能之前都聽過唔少樓盤咧，其實都大家都知道佢係好有 quality， 即係個質素都係好高嘅。咁成日都想問一問啊，其實呢個成個項目咧，即係除咗嗱嗰啲賣點就好吸引啦，咁但係佢個規模又有幾大咧？即係可能成個樓盤都了解一下，即係有幾多座啊？嗰、那個即係提供嘅一個單位啊？呢個樓盤係點樣？呢一期啦 ，Upper Park 啊 Residence 啦，啱啱講到啦，係 Prince of Wales Drive 嘅最後一期啦。咁啊，佢哋總共會推出233個單位啦。咁啊，由一至四房啦。咁啊，包括咗三座由19樓去到27層嘅建築啦。咁啊，居民其實可以揀咧，其實係向無論係向Battersea Park 啦，向泰晤士河嘅河景啦，又或者向翻市中心啦。同埋 Central Garden 嘅單位可以俾翻佢哋選擇咯。明白明白，即係都仲係可以有唔同嘅方向咧，都可以都仲係有機會可以選購到啦。都想問一下啦，其實即係呢一期入邊咧，有啲咩類型嘅單位，即係間隔啊、尺數啊，其實可以俾到觀眾去揀嘅呢個嘢。啦，啱提到啦，佢哋提供咗一至到四房嘅單位去俾翻客人選擇啦。一房咧其實大概就588尺啦。兩房咧其實有啲係接近900尺啦。三房就1700尺啦，而四房咧有2000尺嘅單位都有嘅。同埋好多觀眾朋友比較關心啊，就係咧，即係可能啊，我哋即係收樓嘅時候啦，其實咪真係啊好方便，即係可能做少少簡單嘢又可以入住咧。其實嗰個裝修入邊已經包咗啲乜嘢，同埋即係可能家具電器啊，其實已經有啲乜嘢包咗喺收樓嘅標準入邊。係啦，啱啱提到啦，室內設計其實由Musa Lab 呢個設計團隊去做啦。咁啊，佢哋咧其實就新屋咧其實包咗好多啦，例如係嵌入式嘅叫做玻璃嘅浴瓶啦，一啲嘅定制嘅叫做梳妝台啦，咁啱啱提到嘅家電啦，例如係雪櫃啊、洗碗碟機啊、洗衣機啊，呢啲都包埋嘅。咁啊，亦都係 Berkeley 可能選用嘅牌子，係都係啲叫做歐洲嘅出名嘅品牌啦，例如 Miele 啊、Siemens 啊等等啦，係啦。
Candy 去到觀眾最關心嗰個啦，就係、是、都大家都想計一計數啊，就可能嗰個樓價售價係幾多咧？咁由交俾你講一講咧，其實呢個樓盤即係嗰個售價大概係要預算係幾多啦？係啦，呢、這個樓盤嘅一房嘅售價啦，啱講到啦，588尺啦，佢嘅售價大概就70至80萬磅啦。係啦，咁啊兩房咧嘅單位咧，其實介乎喺137萬磅嘅價錢，去到138萬磅啦。咁啊三房咧，大概價錢咧就係315萬磅到啦。係啦，咁佢哋尺價大概係介乎喺啱啱講到嘅一房1270尺，1270磅一尺啦，去到可能係三房嘅1850磅一尺都有嘅。其實即係計翻而家個匯價咧，都係即係1萬蚊松少少港紙咧，就其實喺松温度都可以置到業啦。其實都係一個相當之吸引嘅尺價啦。嗱，好多朋友就想都瞭解啊，如果想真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時候啦，想問多少少資料啊，或者想係即係問多可能同 Candy 嚟傾下呢個樓盤可以點揀啊嘅時候，有咩活動可以俾我哋參加到啊？我哋嚟緊啦，22、23號啦，星期六日啦。會喺 Barclay 嘅 office 咧進行嗰日我哋嘅展銷會嘅，咁啊佢哋嘅地點咧就喺中環置地廣場30樓啦，咁啊時間咧就係上晝11點去到晏晝6點嘅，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咧就記得快啲登記，同埋到時再同你哋傾啦。嗯，冇錯。如果有興趣嘅人咧，就記得就睇留意留意頭先阿 Candy 嘅一啲地址同埋時間啦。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啦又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對海外物業有興趣嘅話啦，記得留意住我哋嚟緊之後嘅節目啦。咁我哋嚟到呢度，拜拜。